今日我哋嚟小區呢邊做一場滿月酒，我哋睇睇滿月酒嘅菜式跟其他酒席有咩唔同。今日個主打菜係脆炸生蠔，出鑊。我哋將切好個生菜先，紅蘿蔔先，均勻咁灑落去料木簷嗰度點綴下。仲有我哋嘅生菜係本地生菜，碧綠色，鮮甜脆口。九品出菜，特製香油雞，避風塘炒蝦。黃燒蒸鱸魚，收完，來大雜燴出菜，今日嘅主題菜甜點之首出菜，淮山出鑊上菜，上湯打好啦，準備出上菜，新鮮現做嘅酥皮麥香包出菜，煮好到鹹菜瓜鹹配白粥。所有菜式已經上齊，鍾意我哋菜式個，下期再見。